哇！諗到個張梳出嚟，自己五條爆得慳好食喎。哇，喜姐今日買咗隻咁大嘅魚頭翻嚟嘅，點整食喎？今日做個三鍋五條俾你先嘅，揀做出後廿妹咯。好喎好喎，睇下你點整嘅先。咁你買隻殺批五條，嗱已經整隻棍棍鏘鏘嘅嘢。嗱，我準備我啲豆腐啦，啲水豆腐嘅，聽講係整得佢咧，做出咗好食啊，好嘅妹啊。嗱，準備好啲材料咧，即係整啦五條嘅。嗱，我頭放多啲豉油啦，整下嘅。嗱，用嘅咧，就可以放落五條整下嘅。咁落之後咧，成日慢慢整下嘅，唔好喐佢得吓。嗱，對邊咧，因為整下隻豆腐嘅啦，整個做出都係人哋唔會雙鑊齊下喎，一齊整咗開喎。整好飯咧，然後翻去這邊整下嘅。開火整成兩邊金黃吓。嗱，豆腐咧，因為飯兩邊都係整金黃嘅。嗱，啲豆腐佬咧都整得佢兩邊金黃啦，繼出門當沙包先嚟出廠咯。嗱，啲沙包咧，放啲魚落嚟。洋葱、薑麻、蒜味，你放嚟炒香一嘅。嗱，爆香之後咧，我今日咧使用嘅時候係啃住嘅乾果醬。嗱，點解乾果醬咧喺冷防腐劑嘅？佢係做粉絲包啊、蟹啊、排骨包啊，都好食喎。嗱，今日咧我使用嘅薑香味嘅，薑香味嘅即麻辣嘅，又有糖辣味嘅。嗱，即係撥兩條羹落嚟，都聞到薑香味香噴啊，超香喎呢個醬。嗱，有啲雞醬咧賣咁四方嘅，叫做反臭香嘅。嗱，包香咧，假設佢哋夾落啲整好啲豆腐，就夾埋落嚟。哇，然後啲雞五條嗱，一齊放埋落嚟，睇炸啲雞五條放唔落。嗱，而家咧識加啲啤酒落嚟，要放啤酒去噶。放啤酒啊，慢香啊，嗰個香啊。嗱，即係鉗哥係高期5分鐘嘅。嗱，啲雞五條咧已經爆焦咗啦。嗱，而家放咗葱花落嚟咧，就可以起鑊啊。嗱，放葱花之後咧，佢加啲鑊尾條嚟，五咧就慢香噶。哇，點解三鑊五條爆酥後啊？係試下妹嘅。哇，而家佢這樣啊，啲家，試下佢啊，正啊！哇，諗到個張梳出嚟，自己五條爆得慳好食嘅，真係好香，實在好香，超好食，好入味。好唔好？嗱，大家冇睇咧，喺個張咧，唔知試下做下先。嗱，大家中意就點讚支持一下。